今日我哋就嚟睇一場日本嘅百年構想聯賽，浦和紅鑽對呢個 FC 東京嘅。浦和紅鑽呢，亦都被稱為日本紅魔鬼啊！而家呢一度呢，就係入場前必須經過嘅紅鑽牆。大家睇到啦，呢個球場呢，喺2002年日韓合辦世界盃時候嚟興建嘅。好，而家佢哋身後邊呢，就係浦和紅鑽嘅主場，今日就係浦和紅鑽對 FC 東京。咁啊，呢個球場就坐到63000人。咁我哋已經係入咗場㗎啦，喺淘寶買張飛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而家大概仲有開波時間，大概個半鐘到啦。你睇到出邊外圍啲球迷入場都好踴躍啦，開始。我哋喺出邊就買咗少少嘅禮物，咁啊，而家入邊都仲有啲 fans 精品買嘅。好，我哋入場啦。去 C 區。而家我哋就準備入去我哋嘅座位嗰個入口啦。咦，嗰邊有啲嘢食賣喎，去望下。睇下咯，睇下有冇啲熱狗嗰啲嘢賣下。嗰度賣梳吧，賣炒麵，去望下先。應該呢場肯定比我哋上次喺東京睇嗰場橫濱嗰場 FC 嗰場一定多。眼看我諗應該坐到一半冇走雞嘅，應該就好啦。買啲嘢食啱唔啱先？都啲炸嘢飯啊，當飯。呢件衫靚喎，呢件衫。啊！啲工作人員衫有冇得買咧？我哋入去睇睇我哋嘅座位先，跟住可以出翻嚟再睇下有咩行。好，C2到啦。好，我哋入場睇睇先。都好多嘢買嘅，入到去應該就215啊！咦，有扭蛋喎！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座位啦。哇！